哇 OK 喎，呢個 KW 呢個 V5 咧，好掂喎。我一直都以為自己喺改裝車方面咧都算去得幾盡啦，但係當我見到呢部車改裝 list 嗰陣咧，我最少都話咗3、4次，當場覺得自己好渺小，甚至乎有少少慚愧啊！你老味使唔使覺得咁誇張啊？但我唔係吹㗎，呢部咧基本上咧就買個 M4嘅，我覺得佢係一部 M8咯。因為首先佢買咗一部 M4翻嚟，再用可以買多另一部 M4嘅價錢嚟改佢部 M4啊，咁咪叫 M8叫咩咧？嗱，你可能會懷疑有冇咁誇張，使唔使用咁多錢去改啊？改啲乜啊？嗱，唔緊要嘅，我哋會將佢嘅改裝 list 分享喺銀幕前啦。如果你係有興趣又得閒嘅話咧，你都可以不妨逐隻去計出嚟啦。嗱，所以今日咧我就唔會話逐 part 去講啊，因為要講我估30、40分鐘都講唔完噶啦。所以咧我會係集中喺最誇張嗰幾樣嘢去講嘅啫。咁其他就留翻你自己去個改裝 list 嗰度慢慢去睇睇啦。啊，總之呢部車就由內至外咧可以改嘅咧，所有都改晒噶啦。不過而家我哋從最誇張嗰樣嘢講起先，我睇睇個引擎。呢一副 S58咧已經唔係原廠機器嚟㗎啦，佢係車主咧喺美國買一副全新嘅 S58，交俾 KLM 做 Stage 2嘅全面強化內臟啊！點解需要強化？唔係已經係 M 計啦咩？梗係啦，因為車主打算做1000匹啊嘛。咁引擎強化咗之後咧，車主咧仲裝咗 KLM 嘅 Single Turbo Kit 啦，咁就配搭埋呢個 Turbo Smart 嘅呢個 Single Turbo， 即係呢一粒。電腦調校之後咧，馬力高達1000匹，扭力咧去到驚人嘅1100扭力㗎啦。嗱，要應付1000匹馬力，原裝波箱肯定係頂唔順啦。所以車主咧一不做二不休啊，直情成個波箱咧都換埋新嘅 Pure Drivetrain Solution Stage 3嘅變速箱啊！玩到咁大，啲冷卻梗係唔少得啦。所以話嗰啲 Auxiliary Radiator 嗰啲咁嘅 Intake Manifold 啊，嗰啲油冷啊，嗰啲水箱啊，所有咧都係更換晒噶啦，肯定。咁就用咗係 CSF 嘅呢個品牌嘅。覺唔覺有一樣嘢好奇怪啊？係咪留意唔到有 intake 咧？因為有咗呢粒咁大粒嘅蝸牛之後咧，嗰個原廠嘅 intake， 大家係咪覺得好奇怪？點解少咗 intake 嘅？因為多咗咁大粒蝸牛之後咧，基本上個原廠嘅呢個 intake 咧係唔需要咗噶啦。部車咁大力，brake 邊度可以唔認真啲咧？所以車主咧就選咗係呢個 GT 級別嘅 AP Racing CP6269 前6後4。呔咧就選咗係呢個 Watts-Tyner 嘅前後都係20寸啦，配搭埋呢個米芝蓮嘅 Cup 2啊。嚟到底盤嘅改裝咧，呢個都係非常之誇張。車主選擇咗一樣都係 GT 級別嘅 KW V5 Class Sport。呢套嘢到底係幾好用，我就唔係好知道，我就係知好貴啦。好，咁嚟到外觀嘅設計咧，車主前唇、尺裙同埋呢個 diffuser 咧都係選咗係 A 島嘅呢個品牌嘅。咁就呢個頭冚同埋呢個 side fender 咧就用咗係 Alpha N 呢個品牌噶啦。嗱，外觀方面咧最矚目嘅咧就係呢個尾翼啦，佢係 Vulcan Alpha 嘅 DRS Carbon 尾翼啊，連同呢個尾冚咧都係佢哋呢個 Vulcan Alpha 嘅品牌啊。嗱，呢個尾翼咧絕對唔係為咗懶有型啊，係有實際功能啊。大家都知啦，尾翼係俾我哋 downforce 噶嘛，咁 DRS 咪好似 F1 咁咯。當你打開嘅時，你咪少啲 drag 啊，少啲 drag 又點啊？直路啊，當然會快啲啦，係咪先？不過你想要呢個功能咧，一啲都唔平啊！呢個要價馬紙70千。咁好啦，到底個 DRS 要點樣先打開嘅咧？咁呢度有個掣嘅，咁我哋長撳咧，大概2秒鐘到啦，佢就打開噶啦。不過問題就嚟啦，當你高速行駛嘅時候，你點樣可以保持一直撳住咧？因為你一鬆手咧，佢就閂翻噶啦喎。好，終於都嚟到車籠啦！我相信咧，車籠係呢架車唯一保持最多原廠嘢嘅部分啦。咁唯一最矚目嘅咧，就係我眼前嘅呢副 JQ Gen 2 Formula Line
嘅呢個咁嘅軚環啦，即係好似 GT 車嗰啲咁嘅軚環啦，個質感都的確幾唔錯嘅。咁到底揸上嚟會唔會好正嘅呢？一陣間試咗就知。嗱，架車除咗軚環之外咧，基本上全部啲嘢咧都係原廠啦。嗱，要揸部成1000匹嘅 M Power 喺條山路度咧，我覺得咧咁樣形容啦，就好似要揸住個怪獸啊！即係你要知道點樣佢嘅性格係點啊，揾出佢嘅性格啊，嗰啲動力輸出啊，各方面咧都有所不同啦。呢架車你知啦，無論係動力啊、底盤啊，所有嘢都唔係原廠噶啦。咁需要用一啲時間咧，首先最大嘅挑戰就係要用啲時間去認識佢啊，去了解佢先啦。點樣去發揮得到佢？到底佢嘅發力點係幾時啊？佢嘅車重都唔輕噶嘛，咁收車 O 唔 OK 啊？好，首先要捉下到底呢部 M4成1000匹啊嘛，到底個發力點係點嘅咧？試下佢迫力，咁同時都要試下呢個價錢非常之高嘅 KW V5 Cup Sport， 到底喺條彎度有幾好揸？Turbo 嘅叫聲都幾明顯聽得到喎。馬上感覺到，坦白講，少少 turbo lag 咧係有噶啦。非常之緊要啊個迫力。哇！啲彎哇 OK 喎，呢個 KW 呢個 V5 咧，好掂喎。佢唔會話完全冇 body roll 嘅，係都會有嘅。不過就係嗰種適當嘅，哇，剛剛好嘅啫，非常之俾到信心嘅。最易推頭嘅呢段。非常之好收啊個迫力，我第一句想講咧，唔係好夠喉啊，想再揸真啲喎。哇！真係我估唔到呢架車咁大部咧，佢都幾靈活下㗎喎。唔知係咪因為呢個軚盤咧，即係你咁細隻咧，你扭咗少少佢就好有動態㗎啦。都覺得呢個咁嘅軚盤真係第一次揸，我覺得幾 OK 喎個感覺。即係試揸
G 啲車咁啦喂。第二件事我想講咧，佢呢個 KW 嘅 V5 啊，我都好中意，好唔同啊，揸得出好唔同啊，真係另一個層次嘅產品嚟啊！呢啲喺條山路度咧，你完全覺得綽綽有餘啊，真係，所以可以去得更加盡啊！正話都係認識階段啦，所以都唔係 push 得好夠嘅啫。咁唯一試得到 Blade 咧，都係非常之俾到信心你㗎。咁唯一咧，我有少少問題就係呢個係預咗㗎啦。我覺得即係呢個動力咧，佢要4000零轉打後咧，嗰啲動力先嚟嘅。咁就對啲山路嚟講咧，係唔係幾友善嘅？係需要，我覺得呢一 part 咧，佢唔係真係簡單講啦，成千匹嘅 M4咧，唔係標貨山路啦。我覺得首先，因為山路嘅嘢，你4000零轉開得嚟，佢又入下一個彎㗎啦嘛，所以呢部嘢絕對係做嚟俾你落場砌時間嘅。希望有時間可以落場試呢部怪獸啊，到時再分享俾大家知。嗱，1000匹 G82 M4 咧，唔係一部我會推介俾所有人嘅車，佢係代表咗工程調校選擇部件都去到最極致嗰陣，一部 G82 M4 到底可以去到幾遠呢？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。如果你係中意我哋以上嘅題材，或者你係中意呢條片嘅咧，like 條片啦 ，share 到你嘅朋友 ，subscribe 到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哋喺下一條影片再同大家見面。